發達，連找數都冇錢啊！大佬啊，你唔係嗰個咖啡真正係單戀嚟㗎係嘛？借幾百蚊使得啩？都怕得啩，不過唔係幾好嘅。教咗出嚟就好易啫嘛，揸住佢手，充滿感情咁樣咧，望住佢隻眼，有冇幾百蚊散紙？借住嚟使下得啩？唔好有個自卑感啊，大佬啊，成日都咁樣咁啫。阿珍啊，你有冇幾百蚊散紙啊？借住嚟先啦。賤格。